字式，咁就以尼龍66為例啦。咁佢就話咧解釋一下嗰個縮合聚合嘅意思。咁另外咧又包括啲單體嘅結構同埋佢嘅特徵啦。咁首先你又要講咗嗰個單體係邊兩個先。咁啊單體尼龍66就係一個咧就係、誒、幾一二幾六啊，唔係幾六啊，幾二酸啦呢嚿嘢啦。咁另外咧嗰個單體咧就係幾162胺啦，就係呢嚿嘢啦。咁所以佢就66啦。咁另外咧嗰個單體咧一定要係有個特色就係雙官能基嘅。咩為之雙官能基咧？即係頭同尾都有個官能基嘅。譬如幾二酸啦，或者幾二胺咧，全部頭同尾都有，你先至可以做到嗰個縮合噶嘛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係單體嘅兩端咧，就係個官能基作反應啦，重複反應啦。咁你咪頭啦，尾撚頭啦。咁啊，生成咗嗰個新嘅官能基咧，就係酰胺啦。因為你諗下呢嚿嘢甩咗 OH 甩咗 H，咁啊咪出到個酰胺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個特色咧，縮合聚合咧就係有一個細小嘅分子啦。OK，呢個位就係水啦，或者 HCl 啦，就被燒去啦。咁呢個就係縮合嗰個特徵啦。咁好啦，咁啊跟住就後面咧22年嘅第11條，咁佢就話啦，寫出 P 嘅系統名稱，咁啊4個 C 啦，咁就第二號碳有甲基同埋個酒精喺第二號碳啦。咁所以咧佢本身咧就係丁二醇啦。第二號碳有甲基啦，咁所以就二甲基丁二醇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下低啦 Q 咧就同呢個酸化嘅重樂酸鉀加熱回流就仲有一個有機產物。咁啊畫呢個標示圖同埋顯示個裝置，咁又係加熱回流啦。咁所以咧又係嗰幅圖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混合物啦。咁呢個就加熱啦。咁然之後又係啦，有個冷凝器啦。呢度咧就入水啦，呢度咧就出水啦。咁樣即係畫到熟㗎啦，其實呢啲。咁啊寫呢個反應預期嘅觀察，咁佢加呢個係重樂酸鉀啦，咁即係佢會由橙色啦就轉成啦綠色啦。咁記得咧，你一定要講由咩色轉做咩色，你哋好多時都會漏咗呢一樣嘢嘅，就咁答個最終顏色。咁啊，跟住就講呢個有機化物嘅結構式啦。咁你因為佢係本身係一個二度醇啦，咁所以咧佢最終咧就會變咗做咧Q 呢個，佢本身咧係二度醇啦，5個 C 啦，咁所以咧佢最終咧就會喺第4號碳第二號碳有一個咧銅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佢話個結構式咁你梗係寫翻晒色除3啦，色除2、色除2、色除3咁樣啦。咁啊跟住就 W 咧就係一個具5個碳原子嘅有機化合物啦。咁啊跟住咧 R 可以由 W 還原而得嘅。咁啊問翻你 W 嘅結構式。咁即係話咧佢本身咧 W 還原咗之後咧就會變呢嚿嘢。咁啊還原就離不開佢本身係一個酸啦。咁所以即係佢係一個 CH3啦，C 撚住呢兩個甲基啦。咁跟住就 COOH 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W 嘅結構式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佢咪一定要軟酸還原啊？咁佢軟存都得，即係呢嚿嘢咧，其實佢可以係 C 相見 OH 都得。咁啊，跟住就提出一個反應所需嘅還原劑。咁還原所需咁啊，我哋講如果攞軟酸嚟為例嘅話，一定係呢一隻嘢啦，係咪四氫合鋁酸鋰啦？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嘅答案寫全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寫四氫合鋁酸鋰，或者咧你寫四氫合硼酸鈉都得。咁啊，跟住 D 啦 ，S 係一個旋光嘅二級醇，佢就係化合物 PQR 嘅二價體，咁啊寫個 S 嘅結構式。咁好明顯啦，你就要寫呢一個用呢個分子式去諗啦。咁啊，另外咧佢係有旋光性嘅二級醇，咁即係話咧，你點樣可以做到佢一定有3個唔同嘅碳鏈咧？咁一定係
有一個碳鏈上面嘅分別㗎啦。咁啊，最基本就係咁樣啦，有啲支鏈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，如果你寫個酒精喺呢一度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同 P 咧係同一嚿嘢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能夠擺個軟上嘅官能基喺度啦。咁只不過我哋將個酒精官能基擺呢邊。咁呢度一樣有手性中心咯，一樣咧就黐個 H 啦，跟住側邊黐4嚿唔同嘅嘢啦。咁呢個就可以係旋光嘅2級醇啦。咁啊，跟住就補翻啲 H 落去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結構式啦。好啦，咁啊22年嘅12條啦，咁就又係講轉化，咁又係啦。今次咧其實易喎，點解咧？佢由有 O 嘅官能基轉做冇 O，咁一定係用嗰樣嘢啦。因為咧，你點樣撇除咗個 O 咧？就係將佢最常見就加熱，你可以即係轉佢做諗嘅方向，可能轉佢做一個老氫、老丸啦，OK 加老化氫或者加 PCl3嗰啲啦。但係咁樣仲有問題嘅，因為你最終要得出個遠景，所以咧呢個位咧就最好係用濃嘅氫氯酸，跟住咧就加濃嘅硫酸加熱。咁個目的係咩咧？佢做脱水。咁呢嚿嘢同個 H 脱咗水之後咧，其實佢就會即係同呢個 H 甩咗水之後咧，佢就會產生咗呢一個氣徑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有氣徑嘅話咧，你容唔容易轉做丸咧？就易好多嘅。同埋佢要2個步驟來處理啊嘛，咁呢嚿嘢點樣做點樣做氣徑咧？咁咪加氫氣咯，跟住就拍線啦，咁你咧就做到你要做嗰嚿嘢啦。咁啊，跟住就23年啦，第11條啦，就有 XY 咧就係順反二價體，咁就分子式係 C4H8，咁呢個唔難嘅。咁啊 X 咧就係極性 ，Y 就非極性。咁其實你先諗翻個順反先啦。咁啊最常見就丁二烯啦。咁佢咧2個甲基就擺上面，呢個就順式啦。咁另外咧反式咧就係呢嚿嘢啦。咁佢就話咧嗰個 X 咧就極性，咁啊 X 就係呢隻嘢啦，Y 就呢隻嘢啦，因為2個軟基團擺埋喺同一邊就有極性啦，唔平衡啦。咁啊 X 嘅系統名稱就即係順啦嘅丁二烯啦。咁啊 Y 嘅結構式咁啊呢度做咗啦。咁佢話咧有一個旋光性嘅軟醇二 set 啦，咁佢咧做完脱水之後咧就可以生成 XY 嗰個混合物嘅。咁你先諗下二 set 係咩先啦？咁佢脱水即係話咧，佢本身一定係丁啦，4個碳唔會多咗唔會少咗啦。咁佢個醇就一定要喺2號碳，因為佢就同第3號碳嘅 H 甩咗。呢嚿嘢甩咗之後，佢咪變咗做丁二烯咯。好啦，咁就問你呢個脱水所需要嘅試劑同埋個反應條件，頭先啱啱講咗啦。咁啊，梗係濃嘅硫酸啦，咁然之後就加熱啦。咁啊，二 set 嘅結構式，咁頭先講咗啦，佢係丁二醇啦。咁啊3啦 ，H 啦，H2啦，H3啦咁樣。咁就話個二 set 嘅三維結構，咁啊好簡單啦，呢個手性中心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唔想咁煩咧，咪上面寫個碳鏈咯。咁啊側邊同平面就有個碳鏈咯。突出就 OH 咯，凹入就 H 咯。咁然之後佢照鏡之後咧，呢個就係 H3C、H2C 啦，左右調轉翻方向畫啦。跟住呢度凹入就 H，突出就 OH，叉出嚟就 H3咯。咁呢個就係佢個對應二價體啦。咁啊，描述二 set 嗰個旋光性不同之處，咁就好明顯咧。一個就係左旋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右旋啦，即係旋轉嗰個角度一樣。咁但係咧，一個就左旋咧，就係唔知邊隻嘅，可能呢個左，咁呢個咪右咯咁樣。咁啊，跟住就概述一個唔多3個步驟嘅轉化啦。咁啊，呢個又唔難嘅，點解咧？嗱，首先第一官能基都係有 O 嘅。咁有 O 呢個酰胺，呢個酰胺咧一定係嚟自個軟酸啦。咁所以呢步咧就一定第一步咧就係咁就呢嚿嘢啦，4個 C，我就將佢咧氧化啦 ，Cl2O7 負啦，H 正啦，跟住加熱啦，回流啦，你中意可以寫埋。咁啊，其實應該要寫嘅，因為你唔回流就出醛有機會。咁所以佢就出到嗰個丁酸啦。咁啊，跟住丁酸咧就再做呢個咧就
加安啦，咁啊然之後咧就係加熱啦，咁佢咧就會出到嗰個先安啦。咁其實呢個步驟就書或者筆記都有講，唔係咁理想嘅。不過你因為要兩個步驟嘛，限制於如果佢想理想啲咧，其實佢應該加咗 PCL3，跟住咧變咗做呢嚿嘢先錄，咁然之後咧再加安咧就容易啲變嘅。咁不過冇辦法啦，你限制兩個步驟啦咁。